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咧就會做呢個瑤柱蛋白炒飯嘅。咁另外我都會啦加啲黑松露落去啦，就會變成呢個黑松露瑤柱蛋白炒飯啦。咁個炒飯咧本身咧我就喺網上嗰度見人哋做過嘅，咁我就冇試過啦，好奇啦，咁就諗住今次視頻度做呢個瑤柱蛋白炒飯就順便做埋佢啦，因為佢都係最臨尾炒嘅時候加埋落去就變咗呢個黑松露。咁我都想試下個味道係點啦，咁所以就開始啦，唔好講咁多啦。咁我呢度咧啲飯咧就會落少啲水嘅，咁基本上比例就係1:1。咁做呢個乾瑤柱蛋白炒飯啦，其實材料又好簡單嘅。咁第一樣嘢最主要就肯定有乾瑤柱先啦，就預先浸咗呢啲乾瑤柱噶啦。通常都係用翻日本呢種乾瑤柱嘅。咁我買呢度300克啦，就差唔多都係200-300蚊左右噶啦。咁因為自己屋企做啦，咁我用嘅乾瑤柱就會多啲。咁呢度啦就會分開嗰啲乾瑤柱先，呢啲就蒸嘅，然後一半就炸嘅。咁我呢度啦一整就整多啲嘅，因為我屋企人咧就好中意食呢個炒飯嘅。另一個炒飯就係鹹魚雞粒。你哋大家又中意食咩炒飯多啊？中細火得，等佢慢慢炸。咁啊落少少就咁多到啦。咁炸嘅時候小心啊，因為啲乾瑤柱可能有水分啦，會爆出嚟咁樣。好啦，都炸到差唔多啦，2-3分鐘 OK 嘅，大致上咁樣就得噶啦。記住可以炒或者炸，炸就慢火炸就得嘅。咁另外啦就會有啲乾瑤柱嘅，咁蒸佢10分鐘、15分鐘到就 OK 啦。咁依家啦我就準備一啲芫茜同埋葱。咁一啲芫茜同埋葱啦，你如果有時買多咗翻屋企啦，記得攞啲廚房紙包住佢，咁樣就會保持到佢個新鮮度噶啦。你唔包住佢啦，佢一下子咧就會腍晒噶啦。咁芫茜葱我會放多啲嘅，因為我中意。另外就買咗個黑松露醬，一間腍嘅我就會加入去噶啦。另外啦，我就準備咗啲芥蘭嘅，咁我就會將外邊嗰層皮咧去咗先。咁瑤柱蛋白炒飯我上網揾啦，就揾唔到原本個古仔啦。不過聽聞就好似係啲香港啲有錢人啦，因為醫生話佢哋嘅膽固醇過高啊，又唔可以食太多肥膩嘢啊，所以啲廚師先做咗呢個飯出嚟嘅，少油啊，健康啲。我就會用2隻雞蛋嘅，咁就雞蛋同埋蛋白就要分開，一間呢個就會倒落嗰啲白飯嗰度炒。咁屋企煮飯啦，我平時就好少用到味精嘅。如果你唔中意味精嘅話咧，就唔好落。我就都係想試下睇下落味精其實會差幾遠，所以今次就買一包翻嚟。乾瑤柱都蒸好啦，哎呀，嗱啲飯都準備好啦，咁啊煮得硬身啲嘅，少啲水嘅。咁我而家就先煮咗啲蛋白嘅，我就會用油泡嘅方式去做嘅，然後慢慢推熟佢嘅。一熟咗之後啦，我就會攞上嚟。咁樣就煮好啲蛋白噶啦，而家就要攞啲水過一過走啲油。另外都煮一煮啲芥蘭，少少水就得嘅，放啲芥蘭落去，煮一煮熟佢先，加啲鹽，煮佢大概2分鐘啦，1-2分鐘到都得嘅啦。好啦，芥蘭煮熟就攞出嚟。咗之後啦，而家啦就準備開始炒飯噶啦。咁而家隻鑊就燒熱啦，咁我就預備開始煮噶啦。咁主要啦就係用味精、鹽同埋呢個白胡椒啦去調味噶啦。啱啱唔記得咗睇啦，鑊燒得好熱下，燒興咗個鑊啦，就加啲油落去。先落雞蛋，加埋啲飯落去，另外加啲蛋啦落啲飯嗰度啦，咁樣炒啦，啲飯咧就會容易鬆散，慢慢炒就得嘅，辣香啲米啊，炒啲飯乾身喺個鑊邊度跳舞。我呢度全程都係用中大火炒嘅，我啲飯都炒到鬆晒啦，開始，咁我就開始將其他材料加埋落去，先加啲乾瑤柱。哎呦，要褪，唉，算得。
加咗啲乾瑤柱咧，即時又香咗好多。埋蛋白。咁依家開始調味，鹽、白胡椒半茶匙，少少味精。呢個油都冇點用過。少呢啲乾瑤柱，臨尾留翻少少咧，就攞嚟裝飾用。落埋啲葱。我琴日食嗰間咯，啲芥蘭又少，瑤柱又少，芫茜葱都少，係得個蛋白。基本上咧，成個好似食呢個咩樣咧，食呢個白飯咁樣。好啦，最後就加入呢個黑松露醬。呢個大火炒一炒佢嘅鹽。哇，香好多！加啲黑松露落去好香，好靚嘅橄欖油，俾翻少少光澤佢，又用啲好直啲炒法。好啦，呢個自家製嘅黑松露瑤柱蛋白炒飯就完成啦，粒粒分明。炒得幾靚，然後最後再加翻上一啲乾瑤柱，瑤柱蛋白炒飯咁就完成啦。呢個先至係足料，咁樣先好食噶嘛。食一啖先，忍唔住。推薦大家喺屋企都做呢個，健康。好食，記得啦，乾瑤柱啦，要提前攞暖水浸佢2個鐘，或者攞凍水啦浸佢8個鐘，搞出嚟都冇黏膜。哎呦！ OK 啦，喂呀！哎呦，死啦！翻先，哎呀！咁樣啲乾瑤柱就炸好噶啦。